首先呢，因為多謝我2位同事喺星期六幫咗我一個好大忙，支持我啦，咁我就整咗2個蛋糕，呢個就係比較樣衰嘅朱古力布甸蛋糕。唉，睇下，實在有啲樣衰 ，room to improvement 啊。隔離呢個呢，就係 chocolate cheesecake， 我覺得呢個比較 OK 啲，不過唔知佢哋食咗會點呢？啊，呢個比較靚仔，雖然都係幾樣衰下。希望佢哋鍾意啦。嗰日呢，有個同事都，唉冇嘢啦。其實我呢個想整 tiramisu 嘅，不過失敗咗，後尾用咗嗰盒 cream 嚟整支布甸蛋糕，但係真係我都唔知呢個係咩布甸蛋糕嚟嘅。希望佢哋唔介意啦，少少心意。希望下次有機會整俾你哋食啦。幾靚㗎。雖然外表都幾樣衰，但係我真係覺得幾靚嘅喎。再睇下，好合照，知唔知啦？收唔收貨啊？我一陣間要問一問佢哋先。